各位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今日我哋玩個遊戲叫地板式岩漿。呢個遊戲嘅規則係只要你要跑到最高嘅地方，然後獲得獎賞。你記唔記得啲右上角有個點嗰個點數嘅？我而家暫時就有。攞啲球俾爹哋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生活喺呢個塔度啊！有紅炸彈走啊！好多人跌晒落去啊！哇！全部人死晒喎！梗係知啦，你唔食啊？唔喺度喎。唔喺度啊？我出咗嚟啦。我哋生存落嚟了。嗱，其實我之前換咗一啲道具，嗱，呢個就係快速鞋啦，可以跑得好快嘅，帶下槍咯，睇住嚟咯，好射人啊！拜拜啦。你好去珍惜呢10分鐘啊嚇！因為你食晒蘋果先啦，蘋果就係黑蚊蚊嘅。Open。哦。跌咗落去啊！邊個放？嗱，呢聽嘟嘟聲就係嗰啲炸彈，睇。個人都死，個人都死埋喎！你喺度啊！加油！為你生存落嚟嘅。不過，你唔好事啊！啱啱有啲人就話大嘈咗啦，跟住唔好意思啊，啱啱有啲事咧而大嘈啦。要花我唔要。嗱，我啲道具咧，我就係之前就喺呢邊落噶啦，就係嗱呢塔隊就團隊合作。嗱，陪緊頭，你哋3個一齊幫手。唔該晒啦，你哋今次都辛苦晒，佢哋陪緊頭，其他助手嗰啲。所以呢個關卡就叫團隊合作嘅跑酷地圖。有冇人畫咗個獎望過啊？仔啊！嗱，我就而家生活有冇人幫手啊？咁我哋而家，哇！你咁多人跌晒落去㗎，哇！全部人跌晒落去咯喎！好作弊啊呢個人！冇所謂啦，只可以去踩一踩。快啲！我死啊！我仲有個點啊！我差啲以為自己要去死啊！哇！嗱，呢個就係限時炸彈啦，會爆炸㗎！走！哇！我俾扣咗一滴血啦！好嘢！睇呢個起鳳牆俾你當咗個獎勵先。嚟啊！下一張係撒庫拉，微笑櫻花多璀璨，微笑櫻花，撒庫拉，微笑櫻花多璀璨。爬上去啊！喂，喺呢邊爬，大佬，你哋幾個人啊？邊有事啊？咩料喂！我死啦！咁好難得先有一次嘅機會咁我只可以靠呢就靠呢個公園跑酷地圖，呢個係練習場地。跌咗落嚟會要重嚟㗎原來。
咗你下跳翻上嚟都唔得㗎。都會，我可以抽隻蟲，睇我哋可唔可以揾隻寵物先。不如我哋睇下。呢隻知我救勝你喎，裝備。好嘢，我有寵物啦！佢呢隻都幾可愛喎。我哋而家不如我哋燈光塔啊，我哋就去不過啊，食唔到啊！快啲好快速！喂！冇逼啊！大家不要急呀！交放炸彈。我睇下幾時可以贏到一次啦！我而家只可以行酷啦。可以旋轉咯喎！耶！可以旋轉咯！耶！點解就得個醫療包啊？可以轉2次喎，勁喎！加油！我抽到！點解要抽到咁樣？818抽到好遠喎，快啲！嗱呢啲聲，就係做嗰啲鬼臉嗰啲啊，就靠好似嗰啲陷阱，黑帽啊，西拉嚟咯，嗱呢個喂，哇，斷橋啊，跌咗落去啊，死埋！點解冇一局可以生存落嚟㗎？搞錯啊！搞錯的。咪啊，另外我跑下步先咯。哇！我跑得我可以墮落樹嚟咯。陰點。嗱，咁我哋好啦，我哋而家玩到最後一個遊戲，我哋最後一個遊戲錄埋呢段咧就完噶啦。This is I'm making a YouTube channel. I'm dead. Off. 嗱，因為咧我姐姐成日都大聲叫啊，所以就會有少少嘈。Yes， 我都冇食。Yes。好啦，夠鐘啦。好啦。嗱，咁我哋呢個地板是人樽嘅頻道呢個遊戲就去到而家結束啦。聽日再玩。如果邊個想遊覽我嘅想得到更多嘅影片嘅話，記得訂閱我嘅頻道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咯喎。拜拜。食啦。